其實我又想發姣又唔敢啊，我想你教我點發姣。我依家係29歲離異帶個女嘅，咁咧我呢排想拍拖，但係我搵唔到啊，因為我圈子比較細，因為我喺廣東嚟講，我應該唔算矮嘅，1.63米，如果直身高，着到鞋1.65咁啦，98斤，該有嘅都有，但係唔大唔小。佢前唔前後矛唔矛盾啊？唔重要。啊，是我嗎？是我嗎？對。我等一下。你講廣東話得唔得？哦，可以。講廣州話。哦，可以。我係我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先啦。我依家係29歲離異帶個女嘅。咁咧，我呢排想拍拖，但係我唔知點樣拍。你幾多歲？我29歲。29歲離咗婚有個女，想拍拖。係啊。咁咪拍咯。但係我搵唔到啊，因為我圈子比較細，因為我係從事教育圈子嘅，所以咧我識嗰啲家長識嗰啲咧全部都係家長嚟嘅，咁基本上我係冇咩就是沒有什麼社交圈子的，所以很難找。我老師唔係有假放嘅咩？係有假放，但係我係嗰種比較窄的。咁你比較窄，你有閪辦法啦！你唔出街，邊個識到你啊？冇人識到你，人哋都想識你，又識唔到你啊！而家，但係。我覺得主動識我嗰啲男嘅，我又覺得好核突。我叫你主動識人啊嘛，你唔出街，人哋點識你？一日到黑冚間休息啊，但喺我屋企度攞個手機，一日到黑睇嗰啲舔狗發俾你嗰啲私信，冚間你識到好人就怪啦。冇啊，冇舔狗啊，連舔狗都沒有。你去做人哋嘅舔狗啊嘛，你行出街先得噶，大佬啊！你唔出街，人哋點識你啊？你點識到人啊？你自己教本身又多噶啦，中學定小學啊？我哋係9年一貫制嘅。即係點啊？即係我唔係上課嗰種嘅，我係招辦老師嚟嘅。咁即係有寒暑假啦。都有嘅，但係上1年班都休足小半年啊！你哋啲人同我講圈子細，識唔到人，你真係奇怪。係啊，就係識唔到人。你行出街先，大佬出去玩最緊要係出嚟同埋玩啊！但係我身邊嗰啲女嘅咧，都係比較即係比較窄啊，即係好少出去玩嗰種類嘅，所以好難揾啊！而且好似你識多班啊嘛？我都知啊，但係我冇呢種渠道。冇咩渠道噶，你行出街，你口水多啲啊，識到人噶啦。你招生啊，唔係落嚟咁間有提成噶。咁肯定有提成啊！溝女仔揾得仲多啊，提成仲多啊！你飲食荷包，你冇倒貼。好難揾啊！我依家就係唔知點樣揾，冇咩方向，而且我本身條件又好好嘅喎。例如咧？例如喺廣東嚟講，我應該唔算矮嘅，1.63米以上，1.63米，如果直身高，着咗鞋1.65咁啦。幾斤啊？98斤。哦。然後該有嘅都有，但係唔大唔小。我以前都問下啦，後尾問下，唔好意思問啫。即係我條件都算好。你出街，人哋先有機會識到你。我有出嘅，我出去行街，但係我成日都湊埋我女一齊去，所以就可能就咁樣嘅原因。你教下你個女啊，嗱喺屋企叫媽咪，出街叫姐姐或者叫姑姐。但係好似唔得啊！我有試過，我自己好似放唔開咁啊。幾多歲啊？個女幾歲？我女3歲。你個女3歲？過多2年就識噶啦。我出街叫我仔做希哥嘅，我個仔仲閪叻，佢唔叫我嘅。我依家就想知道我應該點樣去揾個好嘅男人拍拖。我只想拍拖啫，我唔想結婚嘅。咁你點為之好啊？靚仔啊嘛，高大。係啊，靚仔高大得。最簡單噶，你等下落播，冚家你手同城，你睇下邊個發嗰啲自拍啊視頻，邊個順眼你自己私信佢。你嗰啲都唔係好嘢啊嘛，咁咪你主動去識咯。點講咧？即係我識嗰啲咧，基本上都嗰啲家長比較多，即係條件相對嚟講會比較好嘅家長。但係嗰啲家長好似一日都想我做個小三咁嘅。我覺得佢好變態啊！唔變態啊！思想男人就係咁啦，一旦揾到錢，一旦揾到錢，佢又唔介意使錢嘅情況下咧，所以男人長唔大就係咁啦。70歲都對街邊啲靚女吹口哨嘅，可能唔係啦，街邊啲八一婆吹口哨，男人就係咁啊。咁我想問一問，如果我哋話社交軟件有咩社交軟件啊？我都唔知噶。你唔適合啊？我唔適合啊？冇好嘢，你不如抖音實就啦。抖音點搵啊？我唔識。我都話你，因為我同城，你睇邊個順眼，唔該你俾條私信佢咪係咯。因為我抖音咧係學校嘅賬號嚟嘅，即係你開多個啊嘛，你發2張自拍上去，扭到條腰 S 咁樣，整2張自拍，得嘅咩？得噶。
但係我又驚揾到嗰啲有嗰啲同性戀嗰啲咁樣，有啲嗰啲艾滋病嗰啲，我好怕。體檢咯，捉佢。我點樣篩到佢唔係啊？體檢啊嘛。吓，冇可能同人哋見面叫人體檢嘅話，有4合1試紙啊嘛，你吉下佢啊嘛，買翻去，我掛上櫥窗啦，聽日。5合1試紙啊有。哦，即係叫佢試過先啊？係啊。吓，好似冇啊。我兄弟就係咁噶啦。好吧。你先識到人先啦。即係其實我條件真係幾好喎，我自己覺得我自己生得靚。你要記住，你發作品咧，你開到個抖音號，然後你發作品落抖音度咧，唔係等人哋私信你嘅，係俾你主動私信嘅嗰啲靚仔睇嘅，明唔明啊？明唔明我講緊咩啊？即係你發嗰啲相又好，日常又好，視頻照片又好，係俾人哋睇噶，唔係攞嚟收私信嘅。反正私信你嗰啲一路唔好理，一律唔好理。冚家你睇緊邊個，你自己主動私信佢。咁啊，咁如果係即係我同人哋乜嘢嘅情況下，我需唔需要如實咁同佢講話我有個女咧？肯定講啦，老閪都講啦。但我只想拍拖啫喎，你唔想俾佢知道咁多嘢喎。唔係啊，你唔覺得好辛苦咩？你唔同佢講你離過婚有個女，辛苦嗰個係你咋？但我只係想同佢拍拖啫喎。你明唔明我講緊乜嘢？我舉個例子，一路要隱瞞，你同一個人相處，你同一個人一齊，你一直個腦裏邊潛意識話俾自己聽要隱瞞呢樣嘢，你好辛苦咋？但係咧，你唔同我，你講撚咗出嚟，辛苦嗰個就係佢啦。嗱，反正我離過婚嘅，我有個女嘅，唔間你制唔制一個，你自己諗啦。明唔明我講緊咩啊？明。呃人嗰個先係辛苦嘅，唔間啊！你將呢件事講咗出嚟，辛苦嗰個就係佢啦。哦，咁我依家唯一嘅渠道就係喺抖音上面揾，咁有冇其他？因為我覺得好似好難咁嘅。你又唔出街唔難啦，好難咩？我唔出街喎，係啊。咪就係咯，你又唔出街，你只能靠手機。咁抖音斷估、抖音小紅書斷估都比嗰啲約打聽 APP 穩陣係嘛？係咩？真係好變態㗎，我同你講啦，因為大家都唔識大家，乜柒都講得出嚟，有冇必要啊？咁我試一下。你試下啦，就抖音同城就得啦。再唔係你 down 埋小紅書。小紅書點揾啊？你睇邊個靚仔，你入嚟私信佢咪得咯，一個邏輯啫嘛。人哋會唔會覺得我變態咧？唔會，人哋只會覺得送上門。人哋都會覺得，我操，原來我真係靚仔嚟，有靚女私信我。咁咪好 cheap？多謝我老婆嘅跑車，我 cheap 唔 cheap 啊？唔 cheap。我都好閪 cheap 噶，可以。唔係啊，主動係唔會 cheap 噶，死纏爛打先會啊！我講咗 N 次啦。我中意你，咁你唔中意我咪算數咯，唔會 cheap 噶，主動係唔會 cheap 噶。我唔係叫你去追人哋啊，我係叫你話俾佢聽，我睇啱你就夠啦，佢會嚟追你噶。哦，咁即係我可以同時發好多個男嘅咁講啊？冇錯啦，與其俾人猥瑣到，咩人間你做猥瑣個，真係好錯。你求撚其單個，你放2張相上去，冚間唔使放你張相，只要放個女嘅張相上去，你就知道冚間中國人嘅騷擾式嘅表白係點啦。可以啊，好閪變態，真係好閪變態，因為我睇過好多妹妹嘅一啲嗰啲交友 APP 嘅後台，個個攞俾我睇，好閪變態真係，乜柒說話都講得出口。與其唔間俾人騷擾到，不如你去騷擾人。咁好啊，但係你唔好去嗰啲場合騷擾人。啊，多謝我契爺嘅跑車，你就係抖音、小紅書呢啲稍為正規啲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冇名冇姓，甚至乎唔使負責任。你信唔信呢？所有喺交友 APP 上面騷擾你，甚至乎影嗰啲相俾你嘅人，佢喺佢公司群度唔係咁傾偈嘅，因為佢唔識你啊嘛，佢冇心理負擔啊嘛，唔加佢咪將自己內心最醜惡、最原始嘅慾望表達出嚟咯。點解我建議抖音同小紅書呢？因為有視頻啊嘛，有樣啊嘛，有正面啊嘛，有日常生活點滴啊嘛，所以嗰啲私密賬號你又唔使理。哦，私密賬號都唔理啊？咁佢都生得唔靚仔，佢私密賬號唔間你都睇唔到佢生咩樣，你理佢做咩啫？唔係喎，有啲幾靚仔佢都唔發呢啲嘢嘅喎。咁你冇辦法啦，佢唔發你有閪辦法，好似你都係靚女嚟噶，你又唔發，我點識你啫？明唔明個邏輯啊？好難啊，好難行出第一步啊！唔係，我兩張相上抖音有幾難啫？好似我考唔到咁啊，即係好難去同人哋傾呢啲咁嘅。咁啊，乾多2年先，乾多2年得噶啦，餓多你2年就得噶啦。做唔到啊！陳車做補刀啊，教撚埋你啦，口把口教埋你啦，因為我做唔到，所以我就係咁啦。其實我又想發姣又唔敢啊！哎呀，我黐線啊！你哋真係，咁我點啊？我可以點啊？你又想發姣又唔敢，咁我點啫？
你上嚟我點啊？你想我點啊？你想我點？我幫唔到你，我教開埋你啦。我想你教我點發姣，好難啊，點算啊？而且我好似我離咗婚咁耐，我都冇拍過拖，而且又冇搵過男噶，又冇男嘅加過我微信咯，加我啲全部老嘢啊！幫你唔到啊！呢節課呢堂課真係幫你唔到，我係喪啊！你哋真係好閪變態啊！而且其實都有啲男嘅話中意我，但係我覺得佢一講中意我，我覺得佢好似好變態，好似即係佢一講中意我，我覺得佢好似對我有其他嘅想法咁。想吉你咯？唉，太直接啦！唔係太直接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對於一個男人嚟講咧，表白先係最低成本嘅。你諗下，我等你做指甲都要等個半鐘啦，係嘛？但係我講一句我中意你，打字就得啦。我喜歡你4隻字，明唔明呢個邏輯啊？話中意你嗰啲係最低嘅成本啊！你諗我喺金柏等阿陳總，我都屎等半個鐘啦。呢啲咪成本咯，呢啲咪時間成本咯。但係我中意你4個字，1秒鐘就發得出去啦。正邊係使表白嘅啫？好啊，我明白啦。啊，唉，我建議你踏出發姣嘅第一步先。我反正方法教埋你。我又驚俾人知道我發姣，如果俾啲家長知道我發姣，真係做唔落去噶啦。點解做唔落去啊？你唔屌閪啊？你窒翻佢啊嘛？你兩公婆唔瞓噶？你兩公婆唔間中間放碗水噶？你中間拉個窗簾噶？黐線嘅，唔係人之常情咩？呢啲嘢唔發姣老師仲係恐怖啊！唔知係咪你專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做老師唔發姣都仲恐怖啊！我唔知你係咪睇啱我仔啊？吓？邊個同你講做老師唔可以發姣啊？我媽嗰日食飯，佢就講咗句啊，我最唔中意人叫我蔡老師，因為唔間你好似喺度攞呢個身份喺度禁錮緊我咁。即係學生當然可以叫啦，你離開咗學校，你仲叫我蔡老師？哦，你係老師嚟嘅，你點可以咁？屌你乜老師唔可以咁嘅咩？邊個俾你個枷鎖啊？真係噶，你做老師冚間，你又冇男朋友，你又唔發姣，我懷疑你中意我仔啊？知唔知啊？好恐怖啊！你邊個同你講做老師唔可以發姣啊？正常我哋都係人，好冇？